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啊！大家發唔發現多咗一把聲咧？係啦，就係一位新進嘅小陀螺手啦，細佬啊！我哋今日有埋細佬一齊嚟拍片啊！我哋今日咧就買咗呢個3人盤啊，咁我哋準備咧3個人一齊玩啊！哥就嚟3人啦！係啦，而家咧就開一開呢個3人盤先。咁咧3人盤咧就換言之就係3個人玩啦，哇好正！大到連我哋張台仔係啊，張台仔放唔到，好咁啊3人盤原來要咁樣企喎，有限制1、2、3喎，好，我哋而家就開箱啦。開咗出嚟咧就係咁啦。大家發唔發現咧？其實咧，而家呢個陀螺盤咧，同舊嗰個有咩唔同咧？係平少少係啦嘅。 ，3人盤咧就比較令到佢係可以平啲㗎。容易出界少少，咁啊多咗啲錢。咁應該係咪啊？呢個係細，同埋呢個係大啊！我哋而家砌起佢先。大盤嘅，yeah。好啦，砌好啦，翻嚟啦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會試下3個人嘅對打嘅。好啦，咁咧我用耳蛇，佢用手邊用咩啊？我哋俾人睇下啦，咁樣遞出嚟俾人睇下啦。好啦，我用呢個耳蛇。我用呢個走回轉。你用吸血魔龍啦。吸血魔龍。好，細佬用咩啊？走回轉。我走回轉。3、2、1 go shoot！我手已經爆咗啦。Break over。好，最後係吸血魔龍贏咗嘅。我用呢隻。好，嚟啦。呢隻。預備，3、2、1 go shoot！合力夾攻最強嘅對手。佢細佬用呢個慢速啊！哇！我喺度睇戲啊，炒飯喎又。哇！好勁啊！佢嗰度打咗，哦 Yes！死神啲人爆咗。1 go shoot！呀！又喺隔離睇好戲。手又用慢速。呀！哇！啊！大王又要贏啦！點解我唔攻大王？我贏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嚟啦！嚟啦！3、2、1 go shoot！ Yes！你第一下受到好大嘅好大嘅衝擊啊！真係。呀！又換咗大，哇！又爆！搞錯！耶！又爆！應該係。我想同大家講下嘅就係咧，如果北運咧入咗呢度咩叫嘅話，北運啊？即係咧，如果唔好彩啊！唔好彩入到呢度嘅話咧，咁你嘅陀螺就一定輸，因為已經俾人夾住咗你。喂！呀呀！咦，手邊用奧丁喎！都發揮得幾好喎！呀！點解肉身啊？又喺度。唔好夾攻我！輸咗要攞走先。哦，我贏啦，耶！Go shoot！呀，用神速，避開你哋啲攻擊。哎呀，撳停咗添，我唔覺意撳停咗添。3、2、1 go shoot！細佬，咁快俾我掟咗嚟。我就爆咗一個。爆咗。好，有贏，再嚟。夾攻白虎。我回轉嗰個發揮唔到力量喎。係咯，平時我哋就咁打嘅時候，佢係好紅嘅喎。嗰度輸咗，攞回轉。呀！哦，白虎輸埋。唔啱，go shoot！係啦，呢下先就係 2、1 go shoot！啱啦。呀！係咪啊？好好多啊！嗱，即刻。哇！呀！唔好啊！打到機車。誒？你贏咗。我贏咗少少啫喎。點解你哋唔講3、2、1 go shoot 啊？咁你講咗啦嘛。但不過我幫你哋講。係啊，咁下次我講啦。我輸咗啦。哦，你同哥哥都贏喎。好嚟。Go shoot！
細佬。又係爭咗少少，就快咗少少。唉，下次你真係唔好再參加我哋。哦，我爆咗啦！呀，yes！真係證明呢個炒飯仔係好勁嘅。Three, two, one！呀！哇，喺度彈起咗啊！又係好彩嗰個彈弓仔幫咗我。哇，衝入嚟！左邊今日嘅魚係啊，呢只係容易爆嘅。係呢隻係容易爆嘅，手轉吸血魔龍。亂喐，係。哇！今日有兩隻嘅嚟俾你吸。耶！哎呀，燒俾奧丁。今日就喺呢個奇趣天地度買咗呢個三人盤嘅。係啦，三人盤，咁有呢個新陀螺手，細佬，你應該講乜嘢啊？拜拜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介紹咁多啦，下次睇下仲有啲咩新嘢同大家開箱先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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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